最後一句我就係講阿姨嘅啫，最後一句我就係講阿姨嘅啫。阿姨，你係我喺小圓呢度聽咁耐最毒一個老母，唔係啩？真係最老母啊，最毒嘅老母。我而家冇害人啦，讀咩啫？好啦，嗱，讀咩啫？嗱，唔好爭咪，唔好爭咪。嗱，第二個阿香，我依家同你講，你聽佢哋幾個人講，即係話間屋如果可以轉翻俾你媽咪嘅，就轉翻俾你媽咪。然後咧你老公嗰度，如果佢阿媽堅持唔睇嘅話，你就唔使睇啦。啊，多謝呢個衛心啊，多謝呢個衛心。係啊，呢個我女兒，我認同佢嘅觀點，我認同佢嘅觀點。如果佢係咁樣嘅，你哋等我幾分鐘啊！你哋等我幾分鐘啊！你直頭扯就算啦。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仲差110個棒棒啊！如果有棒棒嘅，可唔可以幫我上堆流啊？可唔可以堆流啊？我忘記咗叫你哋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你哋如果有棒棒嘅，幫我上啊！仲差110個。你哋繼續講啊！你哋繼續同我點讚。我聽過好多毒家婆讀乜嘢，但係我第一次聽到一個毒我老母，連自己嘅仔可以唔夠，然之後可以亂上嚟呢度講咁耐都唔出錢嘅。佢唔係冇得嗱，咧。阿姨，嗱，我同你講個關鍵詞啦，阿姨收聲。我同你講個關鍵詞，呢層樓咧同你個仔咧係1毫子關係都冇㗎，你要明白個道理係分流財產嚟嘅。你個仔呢間屋係1毫子都未出過，就算佢俾翻佢阿媽都係應該嘅。我知道。嗱，我而家你哋講個個都啱，你聽我講下。我唔係話我唔夠個仔，我已經出咗10幾萬啊！我只不過係賣咗間屋搬翻嚟同我住，我唔係話叫佢瞓街。仲有一樣嘢，我連阿姨你唔使炒冷飯啦，唔使喺度講啦，同你煮我話俾你聽，我情願食屎啊！你有素質啲，有素質啲啊！不如咁啊，為表你嘅誠意，你聽我講，阿姨為表你嘅誠意，不如將嗰2層樓轉晒俾你新抱名先啦，香先好冇？你覺得會唔會啊 ？OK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就相信你啦。講咗，你哋一個如果唔好教壞我新抱話，我同你講咗。我唔係教壞佢，我教你啫嘛，我教你。OK， 你聽清楚，我教緊你，你將2層樓轉咗俾佢先好冇？咁樣㗎，上嚟唔係話教咩，係教壞我新抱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阿姨，如果人品差可以打靶㗎，你死1萬。嚟，有素質啲。嗱，唔好爆粗啊！我又同你講一樣嘢我都同你講，你聽住，你哋咁多個聽住，退一萬步講，我新抱而家唔出錢可以，我就算同人哋東借西借，點樣都好，我救翻咗個仔，以後佢兩公婆兩個，你哋講啊，你哋得啊？咁嗱，呢個嗱，唔好出聲嗱，賣你層樓嚟還，阿姨嗱，我答你，我正式答你，賣你層樓嚟還，係咯，可以啊。我都話我就算點樣我救翻嗰陣時個新抱點樣，第日點樣面對個老公？你話點樣面對佢又冇出軌？點樣面對有病嘅啫你啊！你有素質啲。佢又冇出軌，你係咪有病嘅啫你啊？有素質啲。我都講咗嗰間屋精神錯亂啊！唔係啊，點樣去面對啫？咁面對咯，咁面對唔到嘅，咁咪拜拜咯，係咪阿姨？不如咁啊，你問翻你個仔點樣面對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阿姨，你嘅新抱未佔過你屋企1毫子嘅便宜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都未佔過，你個仔仲要出軌。我而家一出個4萬幾，我出10幾萬啊！你知唔知佢自己嘅老公都唔夠？我唔係話要佢賣咗間屋冇訂住。唔好成日話自己老公唔夠啦，你自己個仔都唔夠，1層樓好多咩？你2層樓都唔肯拎出嚟啦啫。嗱，阿姨，如果講句難聽嘅，如果你賣咗2間屋救翻個仔，我相信你嘅仔或者同埋阿香，佢即係話如果你冇地方住嘅話，我相信佢哋願意接納你。但係相反，如果阿香賣咗呢層樓嘅話咧，然之後咧救你嘅仔，好啦，萬一有咩事嘅話咧，你唔會接納佢2仔啦。你覺得會唔會啊？唔會。係啊，我同意呢個我女兒已經盡晒力㗎啦。因為你個人個思想係有啲太過咩啦。哎呀，你阿小賢姐姐，你啲人做咩咁樣講嘢？啲我哋屋企嘅事，因為咧唔係啊，咁呢個都係言論自由嘅啫，呢個直播間都係傾偈嘅啫嘛，阿姨係咪先啊？嗱，阿香冇喊，放翻佢出嚟。嚟，嗱，唔好出聲字啦，阿姨，我使唔使封咗阿姨個咪先啊？你封咗佢啦，放阿香出嚟啦。佢因為佢炒冷飯嘅，講嚟講去係嗰2句，聽到好煩啊。我都話，假如佢真係捨得賣咗間屋，嚟，我封咗佢先啦。佢假如你又開始，你封咗佢啦，好煩啊！聽佢講嘢。你講。死都想上去買咗間屋去啫嘛！佢好想你講啦，香港。其實我覺得直播間啲人真係其實都好正能量㗎。我哋上嚟咧，真係怕你咧，以後咧你嘅日子過唔到，最怕係你個女啊！話俾你聽。咁既然依家到咗呢一步啦，嚟你個家婆嘅人品係有目共睹嘅，係啊，真係㗎。啱啱應嗰句説話，如果係人品差嘅話，可以打爆佢死1萬次㗎啦。咁你依家你真係難聽啲講句潮州二胡，自己顧自己就算啦。我就係聽到佢同個女人打電話，叫佢唔好落咗個 B，話分咗係自固定，就俾嗰層樓俾佢。
咁你話我點可能話會？你都識得講啦，所以係啊，你唔賣咗嗰間需要係咪屋去救堅強啲？人啊！我全屋即係全家人都唔同意我咁樣做啊！咁嗱，阿香，嗱，如果你阿媽喺直播間呢度聽到，其實佢知道要會可以點做噶啦，其實。但係你如果都講得啱啊！我真係多謝你哋，一開始我真係好動搖㗎。嗱，如果你媽唔喺直播間嘅話咧，其實多謝維心啊！嗱，如果你阿媽唔喺直播間，唔知道呢件事，唔知道大家咁樣去分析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將呢件事翻去同你阿媽去商量下。講咗啦。小圓，阿 Sam 哥叫你嚟啊！我真係有動搖到，我真係想買間屋去救我老公唔夠位，我嘅。俾Sam 哥上。哦，呢個所以年啊呢日咧一直都心地心細啊！我應唔應該賣咗間屋救佢？其實唔需要心大心細啦，有時咧唔使諗咁大個人，其實我哋可以係多謝呢個羊城暗哨啊，多謝晒。嗱，我哋自己要分析下呢個男人對你嚟講，即係話佢會唔會翻轉頭？其實你自己嘅心都會多多少少都會知道嘅，因為佢已經出邊已經有個細路仔。嗱，呢個棉花糖你講下棉花糖。等棉花糖講下。其實姐姐，我想問一下你自己間婚前財產屋，你點解會動搖去買呢？呢個男人值得你去為佢咩？愛呢個男仔咯，係咪啊？唔愛佢點會咧？我女個老豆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我都想。嗱，姐姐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係發生喺我自己身上，亦都係上一排我家婆再俾我打電話嗰時，令我去真正面對呢一件事嗰時嘅一個感受。係點樣咧？但係我前夫當時我哋結婚之後，我僅有嘅幾萬蚊佢攞去買車，到我離婚1蚊都冇還過。哦，直至依家已經8年幾啦，我哋分居到依家8年幾，我個女已經9歲啦，細個女。1蚊冇還過，上2日都仲有信息，佢嘅欠費嗰啲發信息俾我。然之後當時我家婆都即係到乃至我哋離婚之後都同我好好傾過，係到因為依家我大女5年級準備到初中嗰時候啦，嘅戶口問題仲喺我嗰度，咁我就同佢講你要還翻啲錢俾我。多謝維心啊！還翻啲錢俾我，我先至可以遷個戶口走。佢就揾個媽嚟同我講，我家婆開始講啲好惡毒嘅説話。當時我家婆就好似你依家個家婆咁樣講到我如何點好點好。即係當時係好好嘅個心態係咪？係啊，相信咗佢嘅。係，然之後依家講到戶口問題，而惡毒嘅説話都講得出嚟。其實嗰時咧，我都好糾結㗎，我都諗咗好多日，究竟救唔救佢咧？你話唔救喎，佢係我女嘅爸爸嚟㗎嘛，又係我老公。但係你話你要我救，我心入邊嗰條刺啊，我真係點樣都阿香，我想同你講一句啦，你已經救咗佢㗎啦，我仲愛佢㗎嘛。你已經救咗佢㗎啦，你已經攞咗4萬幾蚊出嚟救佢㗎啦。呢一個只不過係你人生嘅一個伴侶咋，但係呢一個係你家婆嘅仔啊，點解佢唔願意去買屋？佢要你去買屋，第一呢個係問題，第二佢話2間屋遲早都係你，咁好啊，你要我買屋都得，我可以買嗰間屋，前提之下你將2間屋過晒喺我名下。誒，冇可能噶啦，冇可能噶啦，棉花糖將呢個嘢咧，你頂住，你唔俾翻你阿媽嘅，你就自己捉住。你聽我直播間嗰啲人講就得噶啦，姐姐，聽你媽，聽直播間嘅人，你阿媽咪叫你連入嚟嘅咩？我咧就唔開咪噶啦，呢個我唔開咪俾你個家婆噶啦。你如果你話唔聽嘅話，你下次唔好連上嚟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呢間屋係你同埋你個女嘅最後一片稻草。係啊，而家揾間屋幾難啊！啊，係啊，係你我而家聽到你哋咁樣講瓦片有瓦遮頭嘅地方。聽我媽媽話，你哋講得啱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哋啊！係啊，我將嗰個我將嗰個姐姐咧，嗰個家新抱咧，唔係阿奶奶咧，我就放佢落去嘅。你講真嘅。唔係你放我奶奶出嚟，我同佢講幾句。阿香，嗱，你記住一樣嘢，覆水都難收噶啦。你記住，個男人已經變咗心啦。好，真係好多謝你。仲要有埋小朋友，你記住呢一樣嘢，你唔好心軟，唔會翻得轉頭嘅呢件事。一直喺度糾結緊，我要唔要買？你唔好糾結啦，香聽你老母嘅。係小姐，我話俾阿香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㗎。如果你咁樣做嘅話，你好對唔住你嘅父母啊！你嘅父母咧個心入邊喺度流緊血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香。仲有阿香啊，仲有一樣嘢啊，你記住啦。就算你真係買一層樓，若然真係醫得翻好，你覺得你老公可唔可以面對到你啊？可能佢仲話你點面對佢阿媽？佢先。阿香，你咪好聽啊，香。係咯，傻豬，冇可能㗎。好，我會聽明唔明啊？我會聽你哋講㗎啦，嚇。而家你未揸得定主意嘅，你將層樓
轉咗俾你阿媽先。嗱，我放你落去鄉啊，其實你放翻你自己，如果立定心水嘅，你邊個都唔使轉嘅。如果你真係諗唔開，你先轉。放個家婆出嚟，我同你講。多謝晒你哋。嗱，鄉我放你落去，唔好聽啊！記住唔好聽啊！你立定心腸啊嚇！好，多謝你哋。唔好客氣。嗱，呢個我唔知連唔連得到佢。你嗱，奶奶，我同你講一句，嗱，我同你講一句，有素質啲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已經聽到噶啦，收聲，你收聲。依家你已經聽到噶啦，你嘅新抱已經決定咗將層樓轉翻俾佢媽咪啦，因為係婚前財產嚟嘅，嗰啲財產本身係佢阿媽嘅，佢父母嘅，所以轉翻俾佢阿媽合情合理，你唔好喺度打呢啲主意啦。你哋 OK， 我講完啦。一個二個心好毒啊！你哋知唔知呢啲叫做咩嘢？夫妻本是同林鳥，大難臨頭各自飛咯。人啊咁又好多嘢唔教衰過我嘅家婆撩嚟㗎。嗱，姨姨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首先都已經飛啦，已經啊，你係親生阿媽都係飛啦。如果啲心好毒啊，我唔同你哋講啊。你慳啲啦你。好嗱，姨，你真係我見過咁多個老母入邊最毒嘅一個，唔係講笑，真係毒。走咗啦連自己仔都好，唔緊要，走咗，佢走咗都仲喺度嘅啫。我未見過一個老母可以連上嚟講咁耐，就係為咗自己賣唔賣嗰啲屋，然之後救唔救個仔嘅，真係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佢個心態都唔好傷心啫嘛，你唔覺嘅咩？其實上次佢有冇講咧？佢嗰個仔嗰個程度到邊種程度啊？我前面嗰橛冇聽到。冇嘅，應該係轉咗去應該唔係，應該最嚴重嘅時候已經出咗嚟啦。或者喺 ICU 嗰度出咗嚟啦。應該有後續嘅費用，應該會後續嘅費用係好貴嘅。講真嘅，康復先至係好貴嘅。所以終身殘疾啊？有冇終身殘疾啊？唔知呢啲嘢邊個知道啊？但係依家佢都冇講過，可能都仲完全都冇講過。其實我想同你哋講一樣嘢咯，呢個阿姨只不過佢係想佢個新抱去買呢間屋，但係你話佢新抱唔願買嘅話，佢一樣係會攞錢出嚟救嘅，只不過佢係先想喐佢新抱。係冇錯，佢肯定會救嘅。就係咁樣，佢會救就會救嘅。呢個肯定會救嘅，不過佢自私啫嘛。自私啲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佢唔當佢新抱係人㗎。咁佢擺明係自私嘅，你人都係自私嘅。咁呢個家婆你話咧係咪先啦？佢仲要有個搏一搏，就係話咧嗰個同事咧，我哋如果有個小朋友嘅話，如果佢個仔有咩冬瓜豆腐嘅話，咁佢就會留翻個慈姑定。其實講真啦，正常個父母咧係冇可能咁樣對自己嘅仔女嘅。你個新抱真係難聽到個半句，佢都即刻賣咗自己層樓啦喺度啦，仲喺度送佢死者爛者。更何況你講得過去咩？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。氹佢咧，都話啦，嗰個係鄉心遠啊！你見唔到佢冇？係真係好心軟，不過真係唔好心軟啦。唔好心軟啊！嗱，我放你哋落去嚇。係啊，好啦，好，非常之感謝你哋嚇。好，你哋自己落去嚇，送首歌俾你。算你狠啊！真係。做唔到嘅，衰格。喂，多謝晒咁多位。